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我係 Miss Carol，一個香港幼稚園嘅英文老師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分音節。點解要分音節呢？第一個原因就係我哋嘅腦係有限制嘅，我哋通常係記得到7個字母，Aeroplane 有9個字母，我哋會好難記嘅。所以小朋友默書溫得好辛苦，就係咁啦。佢哋會串字 Aeroplane，哇，咁樣真係好攞命喎。唔怪得好多家長都投訴小朋友溫默書溫好多個鐘都記唔到啦。原因就係咁啦，有好多英文字，尤其是係比較長嘅，佢哋係記唔入腦㗎。但係喎，如果我哋將呢啲咁長嘅字分成幾個音節，例如 escalator 有4個音節喎，我哋之前嘅影片都講過，一個元音就有一個音節，分成4個音節，都係喺7個字母以內嘅，之後再砌翻埋成一個字，就冇咁大負擔啦。另外一個字 interesting，有好多人都串錯噶，佢哋會串成 INTRE，漏咗個 E 喎，清清楚楚4個音字，串錯嘅機會就會細好多，小朋友都唔會咁悶，亦都唔需要花咁多時間嚟溫。分音節咧，可以幫小朋友掌握正確嘅英文節奏，同埋知道個重音喺邊度。例如呢個字 banana，分咗音節就可以同小朋友講個重音喺第二個音節喎，咁小朋友就會留意啦，就會將呢個字讀得啱。將英文字分音節都可以幫小朋友容易啲理解一啲字喎，例如 unhappy 唔開心。我哋可以同小朋友講硬，即係唔，即係不嘅意思。硬仲有其他字噶嘛，例如 untrue，即係唔啱。另外 reread 要 reread a storybook，即係再讀呢本故仔書。revision 即係再溫習。renew 即係再更新。咁實際係點樣可以分音節呢？我會喺之後嘅影片同大家分享。多謝大家嘅支持。拜拜。